歡迎嚟到連結呢個頻道，我係張師奶。師奶閱閱讀充實心靈。我哋會諗佢去咗邊啊？嗰度係點樣㗎？艾柯話天國並唔係一個單一嘅地方，而係有好多個唔同嘅社區，每一個社區都反映住唔同嘅實相。我哋死後會去邊一個社區，係取決於我哋在世嘅時候對現實嘅信念同埋我哋嘅意識層次。換句話講，你嘅親人去咗一個最適合佢、最令佢感到舒服同有共鳴嘅地方。艾柯解釋，靈魂喺嗰邊嘅去處同佢哋生前嘅意識水平有直接關係。靈魂會自然咁被吸引去同佢哋頻率相符嘅社區。當我哋人類整體嘅意識提升，嗰邊某啲比較低頻嘅社區就會慢慢消失，唔再存在。嗰邊嘅世界係一個充滿愛同光明嘅地方，靈魂會喺嗰度繼續學習、成長同享受自在嘅生活。生前係一個點樣嘅人，死後就會去一個點樣嘅環境，而嗰個環境係為咗靈魂變得更加好而存在。